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復盤嘅時間啦，去翻5月28號啦，我哋星期四嘅時間。咁當日自己喺黃金呢，就淨係做咗一個操作嘅啫，咁就事不宜遲，即刻嚟講一講呢個有少少幸運成分嘅操作。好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地開始啦。首先，我哋當日你用小視圖，你會見到啲咩呢？首先啦，自己用小視圖呢，就直接，因為當時自己起身嘅時間都比較夜啊，可能係10點零鐘嘅時候，咁就見到盤已經做咗停動，9點鐘已經有一支好清晰嘅巴，好清晰嘅下跌嘅巴呢就出咗嚟啦。咁當時就睇翻啦，究竟佢價格係做咗啲咩先？好，咁我哋就會清晰地見到一樣嘢啦。你呢度未開始嘅時候，你會清晰見到嘅係一嚿一升一跌嘅橫行。當時呢一度已經係你會知道呢個係一個 range 啊，你可能係你嘅 trading range 啊嗰啲嘢咁樣。跟住之後佢開嘅時候向上清咗嘅係 internal 嘅 liquidity。呢個就唔使理啦，就之前嘅底部嚟嘅啫。好，你會見到呢一樣嘢啦，但係當時自己就諗啦，即係自己之後就睇我呢一度我會唔會做到一個成功嘅切入呢？咁我覺得就可能未必，因為始終佢呢一度冇一個好清晰嘅打爆呢一格啦。如果佢將唔好意思，如果佢將呢一格都打爆埋嘅，咁我覺得我會 firm 啲咁做。firm 啲呢就唔單止係佢呢度要打爆啦。佢呢個下跌，我都希望佢會更加有力嘅，比起呢一啲一支支咁細支嘅嘢，我會希望 boom boom 兩支啦，你點都喺15分鐘圖，咁最好梗係3支加速啦，俾個回測呢啲位我再報佢落去，我會覺得嚟得更加舒服啊。但係呢一啲我都見到有人有做嘅，咁只可以話佢哋犀利，就可能佢哋可能閲讀得通透啲啦。但係自己呢一啲就我冇俾到呢個信心俾自己啊，因為其實講真好多時都係睇你個觸覺啊，又或者你對市場嘅了解俾唔俾到足夠嘅信心你去做呢一個。咁其實 timing 上9點正啊呢一啲位其實係好靚嘅 timing 嚟嘅，咁所以做咗我都完全唔覺得有咩問題啦，因為市場都係機率嚟㗎嘛，咁你一係贏一係輸，你呢個機率係偏向你嗰邊嘅，咁其實你已經可以做啦，你已經係絕對有呢個理由去做呢一槍啦咁樣。好，咁自己就冇，但係千祈唔好嘅就係中間呢啲位接啦，一樣講咗好多次啦。我哋呢啲就真係唔好諗啦，即係咩回測翻中間呢啲位啊嗰啲，因為根本就唔係一個上升嘅打破慣性啦。呢度咁樣落嚟，你真係只可以看待一升一跌。睇咗橫行先，同埋近期嘅趨勢跌到咁喎，大佬，即係咁樣上面嘅橫行呢一度跌落嚟，咁我哋都唔好諗住去報啲乜嘢無端端嘅上升啦，尤其是咁樣衝落嚟，係咪？好，咁之後你會發現 ，OK， 佢落咗嚟啦，呢一格變咗個類似咁樣嘅橫行啦，底部做咗少少掙扎啊，我會話停動，最後就延續咗向下。跟住我哋會留意嘅時間呢，就已經係1點鐘嘅時間啦。我自己會1點鐘再去睇下有冇一啲靚仔嘅嘢。咁我哋會發現到嘅呢個就唔好阻住先啦。我哋會發現到1點鐘喺邊度開始啊？呢一度喎，1點去到呢度收巴，呢個係小時圖嘅收巴嚟㗎嘛。咁你會見到嘅係小時圖原來係一支完整嘅收巴喎。跟住我哋再睇一睇，1點正嘅時候。佢稍為清咗 internal 嘅 liquidity， 然之後再向上突破，突破咗嘅係呢一度呢個類似震盪嘅位啦，我哋用5分鐘圖睇會清晰啲嘅。好啦，我哋會見到係咩呢？下跌啦，底部做咗少少震盪啦，再向下跌係有減速嘅跡象啦，呢度嘗試做咗個2B 抽針向上啦，但係個 timing 唔啱啦，最後1點鐘嘅時候再清多次 internal 啦，然後一段上升嘅陽燭出現咗俾你。
尤其是喺呢一段回踩翻頂部，然後向上突破嘅呢一段。好，咁當你見到呢度下跌減速震盪，有少少嘅清 liquidity 向上打破慣性，打破咗嘅係呢一個嘅結構位，打破咗呢個嘅結構位。咁跟住我哋就要睇，咁呢一個位置，呢一度啊，呢一段嘅位置啊，究竟係唔係一個重要嘅位置呢？咁要睇啲呢，我哋要睇大嘅 time frame 啦。好，咁大嘅 time frame，我哋首先會見到嘅一樣嘢就係，佢到咗咩位啊？呢度，原來係一啲收巴位，原來係一啲收巴位喎，即係呢一度係一啲 rejection block 嘅 area 嚟嘅喎，呢度係有啲嘢嘅喎，跟住呢度係一個停動嚟嘅喎，呢度用一個收巴嘅概念去諗，一個停動。咁首先你就會知道，呢個位唔可以話好強嘅支持，但係佢係一個支持嚟嘅喎。咁跟住我哋再睇啦，有冇啲咩可以幫到我哋去更加確立呢？咁你會發現上面呢個清晰橫行啦，頂底部，跟住橫行量度比率1:1，又去翻呢啲位喎，又去咗呢啲位喎。咁當時自己會諗嘅，下跌會唔會係有一個暫緩嘅跡象呢？唔一定係反轉啊，會唔會有一個暫緩嘅跡象？然後我哋再睇多啲嘢呢，就係呢度向下衝落嚟上啦，佢向下。如果佢之後真係有機會做一啲2B 嘅，佢咪會咁樣向上拉上嚟咯。即係佢會有一段上升，可能你係會報到嘅喎，一個洗嘅動作啦。然後會唔會有呢啲唔知，我哋唔知。但係呢一段，如果你做一個下跌嘅回調，又或者做一個到咗支持 area 嘅上升，即使嚟講打一段，好似都唔係一個壞嘅選擇。咁所以自己之後呢，就一路喺度報嘅啫，咁會見到嘅係，其實你要買升嘅位呢，係幾清晰嘅，我自己覺得，因為你得一個位啫嘛，其實就係呢個位咯。你可以拎嘅位，應該話你可以拎嘅位其實只係呢個位嘅啫。我哋用5分鐘圖睇啊，因為當時自己用5分鐘圖去掛嘅。OK，呢度一段上升段啦，第一個回調啦，踩再向上之後嘅，我將佢看待成 liquidity， 我就係將佢呢啲如果佢要升嘅，佢都要打咗之後再升，打咗之後再升，所以當佢咁樣行到去差唔多啦，呢啲位出咗個低 M 啦，向下嘅時候呢，我已經掛咗㗎啦，我就直接拎呢個拉上嚟，跟住會睇到嘅係0.75嘅 area， 又配合埋呢一支針，我會講呢一支針呢，可能係最後嘅 liquidity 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度係好細 time frame，有個少少洗嘅動作啊，所以我就唔想要拎埋呢個，我覺得有啲大 time 啊。呢個少少洗嘅動作啦，同埋佢洗嘅動作發生喺呢一度，發生喺呢嚿停動向上一個回測，呢個洗咗前面呢個，再向上踩升，所以我會話呢個係最後嘅回測位啦。咁我就拎埋呢個啦，拎埋呢個比盡啦。如果佢真係向下穿嘅，咁我咪再睇跌咯，我咪再可能睇之後發生咩事咯。但係我會覺得細 time frame 嘅回測配合大 time frame 嘅第2下回測，一腳兩腳，睇下會唔會有啲機會俾我哋。好，咁之後事情你可以話係同自己想象中嘅差唔多嘅，只不過佢跌得太急。我原本希望嘅係可能去到8點啊呢啲位啊咁樣，跟住先至出現一啲嘢去俾我自己去做。但係佢冇，佢喺6.50呢啲位入咗啦。跟住之後呢，自己就見到佢抽針咁樣，跟住我就推咗先，咁就唔理佢啦。最後都係幾幸運地啦，到咗第一關呢度1:2.幾，你呢啲位要食㗎啦。去到頂部，因為呢個係前面底部嘅，即係前面嘅底部嚟㗎嘛。咁底頂我哋要做啲嘢啦。佢做啲嘢之後，直接我食咗一半嘅，之後你見到佢向上噴咗一段，向上噴多咗一段。咁基本上呢，我就直接將個 TP 位呢就 set 咗喺上面啦。因為佢嘅目標只可以係打 liquidity 啊嘛。sorry， 唔好意思啊，
冇 set 咁高嘅，我 set 咗喺呢啲位。呢個買跌嘅人嘅 liquidity 嘅存在嘅位置啦，咁我就保守啲啦，叫做呢個位我就清咗佢啦。咁當日咧就完成咗一 trade，跟住之後就拎咗一啲叫做比較大嘅行得比較遠嘅波幅啦。咁跟住自己就冇再睇啦，咁就完咗當一日嘅 trading。好，thank you，多謝大家。